落返嚟近海啦，先去揾食先。喺呢度食嘢。超市啊！食到我仲有得食，我就食刺身啦。媽咪食炸雞係嘛？啊，聽到炸雞嘅聲啊，好過癮啊！即係咁食啲炸雞咧，暫時都係食過幾間咧，幾間都好食㗎。咁就係。係啊。食啦，都係精美嘅喎。1、2、3、4、5、6款嘅喎。轉右。冇乜行過 DCM 啊，見到呢度咁大間，行下先。巨大嘅 Can Do 啊！呢個 DCM 家庭用品，後邊就有 Can Do。DCM 呢邊咧就大量汽車用品喎。